大家睇住啦，將番薯放落啲米入邊，係咁揸爛佢。呢個食法咧都真係幾有創意噶。出邊西餐廳咧要賣到成128蚊一份，自己喺屋企整嘅好食得嚟咧又經濟。屋企細路仔唔中意食飯嘅，一定要試一試啦。喺入邊加翻啲平時煮飯差唔多嘅水量咧就可以啦。冚翻個蓋，直接撳煮飯鍵。我哋先將啲飯咧煮熟先，跟住咧我哋起一隻鑊，等啲油熱咗之後咧，將啲切好嘅薯仔粒倒入去。我哋啲薯仔咧記得唔好切太大嚿啦，如果唔係咧煮嚟煮去佢都唔腍嘅。炒到表面有啲焦黃金香咁樣咧，就可以將啲紅蘿蔔同埋洋葱粒咧倒入去炒腍炒香佢。跟住我哋再將啲去咗殼、開好背嘅蝦咧倒埋入嚟，開大火咧稍微炒多一陣，炒到啲蝦熟晒變紅咗啦。呢個時候咧輪到我哋嘅主角登場啦！我哋梗係仲要放翻一盒呢個出邊西餐廳都喺度用緊嘅咖喱塊，佢入邊咧係有椰子粉嘅，口味超正，而且佢嘅配料表咧非常乾淨，屋企嘅細路仔咧都可以放心食嘅。我將佢放喺視頻嘅左下角啦，大家有需要嘅可以去睇睇。將啲咖喱塊咧搣成細嚿擺入去，再加翻一碗清水。冚翻個蓋，等佢煮翻3到4分鐘。當入邊嗰啲食材吸晒啲咖喱味之後咧，再加啲西蘭花入去。咁西蘭花咧，我哋又叫佢做蔬菜皇后啦。佢嘅維生素含量咧仲高過番茄好多嘅。平時我哋屋企嘅老人家同埋細路仔咧都可以食多啲。冚翻個蓋，再煮佢3分鐘左右。呢個時候啲飯咧都差唔多煲熟啦。我哋將啲飯咧倒扣喺隻盤上邊。再將我哋啱先煮好嘅咖喱蝦咧，一殼一殼咁淋喺啲飯上邊，咁樣一個營養又美味嘅咖喱蝦蓋飯咧就食得咯。佢除咗有好濃嗰啲咖喱味之餘咧，食起身仲有啲淡淡地嘅椰子嘅香味。最緊要係佢唔辣㗎，好食得嚟咧，營養又豐富。大家按照我呢個方法嚟整咧，仲好食過出邊買嘅。學識嘅朋友咧，記得點翻讚，加翻個關注啦。